對於有警員懷疑過分使用武力，泛民議員要求律政司同埋監警會介入調查。監警會副主席林大輝認為監警會應該要介入。警察私刑，警察私刑，無法無天，無法無天。大約20個泛民議員譴責有警員涉嫌使用過分武力，要求警方即時進行刑事調查，律政司同監警會介入，確保調查公正。因為泄憤或者因為種種嘅原因呢，係控制唔到自己，係做咗咁啊違法嘅襲擊嘅行為呢，我覺得呢個係其實已經係用緊酷刑嘅，用緊酷刑啊！咁我覺得呢個呢一定要係好嚴重嘅事件嘅，最高可以係終身監禁。我覺得應該係立即要徹查。身兼監警會副主席嘅林大輝話：任何人濫用暴力都係唔能夠接受。我係睇到有啲人喺地下咧俾一啲人打啦，所以我話咧被打者或者係任何目擊者可以向有關部門咧即係提供多啲意見。即係如果任何人濫用武力或者濫用警力，甚至乎以暴易暴咧，都係唔能夠接受嘅。另一個監警會委員張達明就話：表面上已經有證據顯示有關警員嘅行為涉及刑事成分，相信要啟動刑事調查。前保安局局長葉劉淑儀就話：警方有正常渠道徹查事件，未有調查結果，唔應該妄下判斷。任何指控都要徹查，即係我未睇過嗰段片，亦都應該我唔係個調查機關。警方咧係有投訴警察課，亦都有法定嘅監警會。咁啊，佢哋會徹查，應該透過正常嘅渠道。就係衝擊防線係非法行為嚟嘅，非法集會同要調查先。佢話警方有必要令社會秩序盡快恢復，行動中已經承受好大壓力。無線電視記者譚美琪報道。